Hello，我係小榛子。而家我哋喺住緊嘅屋苑嘅平台度啦，咁就行緊過去睇一個單位。咁因為嚟緊呢，我哋有老人家嚟同我哋一齊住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間屋就唔夠住啦，就要揾一個大啲嘅單位。咁而家我哋就一齊去睇呢個大單位啦。呢條片出街嘅時候，應該會係我成功租咗屋嘅時候噶啦。如果唔成功，唔會睇得到呢條片嘅。咁我哋而家去到嗰度，俾大家睇下嗰個單位會係點嘅間隔先。哦，诶，这个我在网上好像也见过，我认得这个草地。哦，一样的。不是这个铺了草地的我认得它。这套以前挂售。挂售。我就记得得它好像是卖的188万吧，好像是。388。388万是再旧一点的价格。他买的是400多万。哇！但係呢一間呢，就冇做防盜窗，冇做窗網嘅。咁啊，呢邊係生活陽台。生活陽台都係望返內園啦。廚房。給房東試了嗎？然後呢，呢度就接駁啦，保姆間。即係冇燈着，應該閂咗個電。廁所一樣，佢嘅標配都係踎廁嚟嘅。咁然後呢隻門出去就係防火梯啦。放出嚟中廚、西廚，佢爭啲棘到添。後呢，我哋睇下啲房先。呢間就係一間房。呢個同露台同一個 view， 就係望別墅嘅。然後對面係洗手間，呢度全部都冇做到啲咩實用嘅鏡櫃，全部都係呢一種擺得好少嘢。跟住呢個係細嘅房間仔，然後呢，就係喺平面圖個跡上高咧，呢度就係框咗做書房嘅。咁之後就諗下會做啲咩啦。咁然後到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比較光猛啲，我感覺。呢個間啦，跟住洗手間、廁所、淋浴區，然後呢個又要自己搞啦。跟住就係主人房位置，呢一度又做咗窗網喎，好得意喎！幾喜歡呢，佢呢邊呢，呢個菜地，佢已經鋪好咗呢個，我諗係假草皮啦，咁啊唔使另外整。然後隔離已經有人住緊㗎啦，咁所以佢已經做咗一個遮擋嘅板喺度，咁就都幾好。然後呢，露台嘅景就係咁，面對住嘅就係別墅區。雖然呢個單位呢又冇防盜網又冇冷氣，但係我哋都諗住租呢個單位嘅。但係之後再溝通嘅時候呢，我發覺呢呢個經紀呢唔太老實，所以呢我就冇再揾佢去租呢一個單位，反而去咗第二度，咁就揾咗另一啲嘅經紀公司啦，去睇另一啲單位啦。咁呢一個呢就係第二日去揾另一間經紀公司睇嘅，咁呢個係個別墅嚟嘅，而家見到嘅係別墅嘅廚房啦。好奇怪嘅，好似人哋啲自建房咁。咁但係呢一個別墅呢，佢實在太多家私啦。咁佢就話如果租嘅話呢係會搬走嘅，但係又搬得幾多啊？真係非常非常之多嘅。同埋別墅呢真係太多樓梯啦。咁片頭我都有講過啦，就係我哋有老人家嚟同我哋一齊住，而且老人家係行動非常不便嘅嗰種嚟嘅。咁如果我哋租別墅嘅話呢，反而佢嘅活動空間呢係再細咗。咁頭先我哋見到嘅嗰一層呢，就係地面行入嚟嘅。咁地面行入嚟嘅呢一層呢，係完全冇任何房間。咁落到 basement 嘅呢一層呢，咁就做咗茶台啦、書房。
同埋行出去呢，就係一個私家嘅小花園嘅，咁但係真係唔係太過適合用啦。喺內地呢，地面嗰層通常我哋都會叫做一樓嘅，咁而家我哋就會上二樓去睇啦。咁二樓呢，其實就會有3間房，咁佢3間房裏邊呢都超級多家私嘅，然後佢嘅樓梯同埋公共走廊佔嘅面積呢，實在係太多啦。我覺得佢嘅實用面積真係非常之少，浪費咗好多好多空間。嚟到3樓呢，就係主人房嚟嘅，咁成層都係主人房嚟噶啦。但係3樓係未完噶，佢上面仲有一個閣樓噶。咁大家可以參考嗰種美式嘅別墅呢，有個尖頂嘅嗰一種。咁就雖然感覺上好似好童話咁樣啦，但係其實真係你問我實際入到去，我唔係太喜歡呢一種咁嘅間隔咯。同埋佢唔係我想象中嘅嗰個別墅，好多地方好大嘅空間去用，甚至乎我覺得佢比起平層可以用嘅地方係更少啊。咁個主人房呢，連接住呢一個呢係陽光房嚟嘅，咁行出去呢，就係一個陽台啦，上面呢就係天台，天台係冇遮擋，冇乜圍欄嘅，即係可以跌得人落去嘅。嚟到第二間嘅別墅啦，咁呢一間別墅呢，因為同前面嗰間呢就唔同咗期數，所以佢就有少少分別嘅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我有一個行動不便嘅老人家嘛，咁我就特別要求呢，我需要有一個喺地面行入去，佢可以直接到達嘅房間嘅。咁呢一個戶型呢，其實係做到呢個要求嘅，但係呢，佢係一個毛坯嘅半毛坯嘅單位，咁佢就做咗一啲裝修，但係呢就唔係所有嘅裝修呢都做晒，所有嘅硬裝都做晒。佢最大嘅問題呢，佢係未做過個地面嘅。咁佢前身呢係做辦公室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就唔啱我使用啦。咁睇咗2個別墅單位之後呢，我就覺得真係唔係太適合我用啊！我個人真係不能夠行太多樓梯，好攰，我覺得好似玩自己咁。所以後邊呢，我哋都係去睇翻平層嘅單位啦。嚟到呢個平層嘅單位啦，間隔呢同我哋一開頭睇第一間呢係差不多嘅，因為所有呢一種戶型呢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咁然後呢，呢一間係大家私嘅。其實就唔係太過適合我用嘅，因為本身我哋自己上到嚟租樓呢，都有一啲家私啦，咁都有諗過，我哋舊嗰啲家私唔要啦，直接用佢呢一度新租嘅家私，咁但係佢添置咗嘅家私又真係太多啦，同埋呢，佢叫嘅租金係9000蚊，咁就 over 咗我哋嘅 budget 啦，同埋唔係太過適合我哋用。我希望所有嘅房間都係裝晒冷氣嘅，但係呢，佢係裝淨咗一個房間，即係如果我要再同佢傾叫佢加冷氣嘅話呢，佢係一定唔會減得太多租俾我嘅。同埋呢，佢冇做任何嘅防盜網啦。咁因為我屋企養咗小動物啊嘛，咁防盜網對於我嚟講係必定需要嘅。咁如果我要叫佢加防盜網嘅話呢，佢可能又會好難同我傾到減租呢一個問題啦。你坐下佢呢個梳化好唔好坐先？有啲硬。好啦，嚟到 last 呢一間啦，各位，我租咗呢間啦。佢呢，其實就啱啱好合乎我好多嘅心意嘅，咁因為佢本身又係一間吉房啦，但係佢係全屋嘅冷氣都裝晒。雖然防盜網佢只係做咗1/3左右，但係呢，嗰3000蚊我算啦，我做啦，真係好難揾到一間咁啱心水嘅。除咗呢個窗簾嘅顏色我唔係咁中意，後來我換晒噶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門口隔離嘅陽光房啦，雖然佢冇做到出邊嗰塊菜地，咁唔緊要啦，都係自己鋪嘢嘅啫。咁望出去呢，就啱啱好係別墅嘅嗰個景。咁呢一間房呢，就會留嚟俾老人家住嘅，因為其實呢間房西斜呢都幾犀利嘅，咁就非常之溫暖，同埋佢係個套房，佢有一個廁所。咁出到嚟之後呢，
大家見到呢一部冷氣啦。其實咧，大陸買冷氣係好貴嘅，我覺得。同埋我覺得我哋租咧係冇理由幫人哋買冷氣，個冷氣我冇理由帶走噶嘛，所以我就一定要堅守我呢條底線，就係我租房一定要佢本身自帶冷氣嘅。咁嚟到呢一邊呢，係生活陽台。咁發展商一開始交樓嘅時候呢，其實都已經包咗熱水爐、煤氣、燃氣灶同埋抽油煙機啊，仲有一個消毒碗櫃。咁呢幾件嘅家電呢，就已經包咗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個業主呢，只係需要額外加裝冷氣同埋燈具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喺呢邊租樓咧，好多業主咧都會慳呢一個錢，去到真係租出嘅時候咧，先至會幫個租客加都唔出奇嘅。咁呢樣嘢咧就其實就係你租樓之前同佢傾好，究竟想點樣租法，萬事都可以傾嘅。呢一個單位叫價嘅時候咧係8000蚊，我記得係8000蚊。咁然後咧最後中介係同我哋傾到6000蚊一個月就租咗呢個單位啦。呢隻門後邊呢係逃生梯嚟嘅，咁但係其實佢都仲有一個陽台仔呢係可以俾你自己用嘅，但係而家係因為鎖匙鎖住咗，咁我開唔到俾大家睇，咁就之後喺其他 vlog 嗰度再俾大家睇一睇呢個陽台係點嘅樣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入到去入邊房間啦。咁啊，左邊呢一個係中間嘅廁所啦，其實好闊落嘅。然後右邊係一個睡房，咁呢個睡房呢就係窗嚟嘅，冇窗台喺度。然後呢個呢就係小房間啦，呢間係全屋除咗工人房之外最細嘅房嚟噶啦。咁今日我哋嘅睇樓 vlog 咧就嚟到呢一度，就之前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、like and share 我呢條片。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記得喺下低留言嗰度問我啦。雖然我未必可以即時覆到你，但係咧後邊我可能會喺影片度咧做一個解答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。咁嚟緊咧會出關於我呢段時間搬屋嘅片段啦，同埋一啲關於我新屋舊屋搬走嘅片嘅，咁就記得撳訂閱，放定個屁股喺度啦〜